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次同大家開一盒咧就係13樓細斗模型阿偉嘅朋友老人甲借出嚟嘅一盒古董模型啊，經箱82年嘅1:12後驅車，即刻開始。嗱，我諗大家都有個印象咧，記得呢架車1976年出咧9800日元啊。跟住咧，田宮喺82年咧出啲乜嘢咧？就出啲類似咁嘅車啊！呢度咧83啊，82年咧出啲咁嘅車，咁呢個82年嘅賣緊15800日元後驅車啊！咁咧，我而家啲手頭咧82年佢嘅競爭對手咧，其中一間咧就係經商啦，佢賣呢架車犀利。6800日元，咁即係6800日元咧，仲平過76年嘅嗰架波子嘅，都係1:12啊！好似係有叻神學啊！一陣打開就大家知啊！我而家都未睇嘅。咁你話厲唔厲害啊？6800日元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買過呢架車嚟玩啊？如果有嘅話，即刻出聲啦！如果香港買到呢架車，咁我可能咧啊，你知嗰陣時我又窮啦，話唔定咧。就揀唔到啊！如果要買一架車咧，我就唔揀田宮啦，揀呢架，因為呢架咧抵好多。嗱，網上咧我就揾到啲資料，除咗知道呢架車係82年之外咧，又知道係後驅之外咧，仲佢係一個 series 嚟嘅嚇，一個系列嚟嘅 Laser Sport Series。咁咧原來有4架車，除咗呢一架斯力卡之外咧，仲有架 Bluebird， 仲有架士佳麗，仲有架Sora。咁所以咧，一共咧應該有4架呢啲車嘅。咁佢話咧用啲好特別嘅物料叫 Kydex。嗱，我唔知係咪 KYDEK 定係 KYDEX 啦嚇，有唔同嘅串法。咁佢話呢種 Kydex 呢種物料咧係似一個即係 acrylic 嘅，即係似呢個亞加力膠片嘅。咁但係佢又有其他嘅合成物料喺裡面啊，應該咧就係硬嘅，同埋耐熱嘅。又可以隨時又唔同成形，即係令到佢唔同形狀啊！咁有540摩打，咁啊呢樣嘢淨係呢樣嘢都已經係唔錯啦嚇。咁但係望落個樣咧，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呢架士佳麗 XX 啊20嚇，個樣真係好似86嘅，咁但係咧佢咧就更加早年啦嚇，更加早嘅生產嘅貨物嚟嘅。咁咧呢架士佳麗 XX 咧，即係20咯，我相信係啊。1978年至到1986年咧就停產啦嚇，所以咧就差唔多咧係接住1983年嘅Trueno 都唔奇嘅。咁但係個樣啊真係好相近啦，有跳燈啦，亦都係斜尾。咁咧多番搜尋呢個互聯網咧，我都冇辦法揾到呢一架車今天有冇 eBay 價錢或者有冇呢個網上購買價錢啊嚇，我成日揾到塊底板嘅，塊底板咧好似20蚊美金。咁但係其餘嘅咧，我就一啲嘢都冇啊！即係呢架車嘅散件都冇人炒賣啊，應該冇，直情冇人留啊，唔知點解。咁咧，如果你揾到有eBay 價啊，或者網上面嘅炒價咧，話俾我哋知啊嚇。咁呢個路人甲雖然係唔會賣你，即係嗱有依類嘅收藏者咧，佢買咗之後咧，好好地珍惜。咁當然我又會同佢一齊咁珍惜呢架車啊！咁但係之後咧就好難再賣出嚟。正如阿偉所講啊，賣一部就冇一部㗎啦呢啲車。咁你而家你想喺網上買翻一部你個心頭好咧，都唔係咁容易嘅。好一個講咗咁多嘢嘅人，實俾人鬧。睇下裡面點先啊！嗱，我最覺得特別咧，而家大家眼望落去咧，當然咧叻神學啦，82年嘅叻神學1:12一定要望真啲啦。仲有塊紅色嘅底板啊！我曾經喺網上面見到呢塊紅色嘅底板咧，咁佢又唔係玻璃纖維嘅，又唔係膠嘅，咁要 acrylic 嘅，咁呢塊都好似20蚊美金，今天炒到啊！好欣賞阿殼先，你話個車頭似唔似AE86咧？原來嗰陣時斯力卡嘅20型號咧係好相近嘅嚇，咁但係中間咧就比較拱高少少，一樣係斜
車尾去到最後咧，亦都係高翻啲嘅嚇，少少風逆作用嘅的咁多啦嚇。咁係一架3門嘅車嚟啫，佢要三門就係1道門、2道門同埋個尾蓋啦嚇，咁啊叫 three door。咁呢個係1:12嘅，咁所以咧你而家揾架1:12嘅咁嘅殼咧，我相信一啲都唔容易嘅。因為12仔殼，我就真係想問下你哋會唔會玩12仔用呢啲殼咧，或者呢一類咁嘅房車殼咧嚇？咁啊82年嘅天線管啦，無論點揾都揾唔到嘅說明書啦，同埋咧呢一架車嗱，我可以攞出嚟，因為佢咧已經係廠方整好啦 ，pre-assembled。咁當然唔可以叫做即刻玩得啦嚇，咁但係嗰陣時咁樣已經叫做 ready to run。咁你一定要自己整電子元件嗰啲嘢，咁佢就嗰啲嘢咧就唔會話係要要加整嘅部分嚟嘅。咁我唔知道應該係咪有一個說明書，但係呢盒嘢裡面揾唔到說明書啊。咁大家望到呢個車架咧，好神奇嘅嗱，全塊紅色嘅底板，咁啊86年啊港版正美咧都有架車，又係12仔，又係好多紅色部件。嗰陣時咧，可能唔通日本因為佢知國旗有紅色，佢就好中意紅色都唔奇。又話唔定咧，嗰陣時呢隻物料咧，呢隻頭先講過嘅物料咧，紅色呢個acrylic 加唔同夾埋嘅物料咧。就係當時被認為係好適合做遙控車嘅一啲物料都唔奇。咁而家車頭嘅轉向咧係咁樣兩邊楞住嘅。咁即係話咧，頭先嗰包嘢咧就一定冇錯啦，有條咁嘅金屬啦，呢條咁嘅金屬咧就愛嚟上住嗰個轉向都唔奇嘅，係楞住另一邊嘅啫。咁啊，假設你跟住呢邊碌，咁啊嗰邊碌都轉埋啦嚇，就靠呢個橫杆。咁有冇幾何嘅咧？有冇慢慢擘大嘅咧？都冇乜，差唔多係平衡嘅嚇。咁呢啲設計就係比較簡單方面嘅設計啊。咁但係個 servo 座咧有得褪後、褪左、褪右嘅，亦都可以褪上、褪落嘅。如果啲 servo 有啲大啲、有啲細啲，即係高矮啲啦嚇，咁自不然咧就有唔同嘅窿啦。咁你仲可以攝啲嘢喺下面，令到個 servo 高啲、矮啲嘅。咁而家呢嚿嘢、呢兩嚿嘢咧，應該咧就係愛嚟上住嚿電嘅。咁佢俾個6 W 插，即係話咧當時咧都係主張你用一個6 W 嘅 NICD 電啦。咁呢個變速咧，呢個機變咧，就應該係有向前同埋向後嘅嚇。咁我費事發佢整花去啦。咁而家佢呢度係可以後面轉極咧，就令到佢向前向後。咁啊叫做無段變速。咁你差唔多咧，你望到咧，佢嗰啲電阻線都翹得好密嘅。咁應該咧就10幾個速度都有啊！即係如果有十幾條線掂到嘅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咁一路翹過去噶嘛。越近呢度就應該越高電力啦嚇。咁越近中間個電阻值就越大啦。咁所以呢個無段變速咧，可以話真係均勻好多啊！就唔係有啲無段變速得幾個，其實得10段嘅啫。呢度有10幾段到啦嚇。車頭同車尾。咁咁高嘅浪喺呢度，睇嚟個 servo 擠喺邊呢？個 servo 唔通擠喺個尾嗰度？因為真係唔係好知道，有機會都唔奇。定係動咗個 servo 喺呢度咧？有時最簡單嘅做法咧，就係個 servo 用雙面膠紙黏喺呢塊金屬片嗰度。咁我話最有可能啦。嗱，如果玩過呢架車又知道係咁嘅話咧，因為我而家冇咗個説明書啊。就真係黐個 servo 落去咧，請你咧就指正下啦。咁servo 喺呢度打洞黐咗喺度，電
嚿電就打橫，即係呢度。咁個接收喺邊咧？唔通個接收打洞喺呢個位，跟住個 servo 喺前面，一啲都唔奇啊！又或者個 servo 喺呢度嘅，即係擠喺車頭部分調轉咁擠喺呢邊都唔奇。跟住呢度就有地方咧打平啲擠個接收啊！你知嗰陣時啲接收係好大個嘅，唔係好似而家咁是但一個角落頭都夠啊！可能真係霸佔範圍係咁大得啊！拱住呢條鐵線都有機會。好啦，個摩打，哇！你睇個摩打齒幾粗，我俾個手指甲你望下，我隻手指比較纖幼嘅，所以咧你又會見到特別個摩打齒係粗。呢個摩打齒咧都10幾齒嘅啫。12齒冇10幾添啊！12齒嘅呢個金屬摩打齒，銅做嘅，咁佢已經俾咗個540摩打，哇！好犀利嘅。如果你有咁嘅12仔，有個540摩打，當時嚟講咧，真係快到冇影。咁呢度呢支嘢係咩嚟嘅咧？呢支嘢咧鬆咗啲螺絲，我啱啱幫佢擰翻緊少少，等佢唔係喎，要放低，因為咁先至唔會頂到上面啊。咁呢個就係個殼柱嚟嘅，後面得一支殼柱嘅啫，原來前面又係一支殼柱啊！咁你話點解得咁少啊？2支殼柱就夠㗎啦，因為咧佢仲有啲底板，你睇下頭尾底板托住個殼嘅，咁個殼反而好穩固。咁淨係2個位，咁佢唔好甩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依度呢個位咧，睇嚟咧就係4粒電芯掣嘅位置啊！亦都可以咧擠翻個接收都唔奇咁，但係如果接收喺呢度啲線咁長咧，唔知當時又夠唔夠咁長咧？條線會唔會揩到啲摩打啊棘住咗咧？呢啲真係拗晒頭。如果玩過呢架車嘅話咧，就快啲話俾我知，後面呢度擠接收啊，定係擠電啊？好得意啊！咁咧冇差速嘅，冇啤領。一杯士嘅啫，銅嘅 bushings。咁咧依家就係即係佢有佢嘅做法啦，6800日元。如果佢差速有啤領嘅話，都唔使指意呢個價錢啦。但係6800日元咧，殺晒其他牌子都分鐘都得啦嚇。咁如果呢個價錢再加埋海綿胎，分鐘做低晒啲田工嗰啲1:12嘅車輛價。只不過係佢冇差速咋。咁如果笪地咬啲嘅話咧，你知咧，而家啲12仔都係直續嘅，話唔定嗰陣時咁樣嘅架構用快過嗰啲田工嘅車都唔奇。咁如果你有呢啲車又係咁特別嘅出樣咧，我相信路人甲咧就會買車嘅。咁你假設你又有即係如果有部收埋咁嘅嘢咧，你又話俾路人甲知，路人甲可能同你收購都唔奇嘅，因為咧依架車咧應該有4架姊妹車嘅。咁佢話唔定唔夠啊，或者冇嘅咁啦，佢會同你買㗎嚇。咁即管留言啦嚇。咁送嚟呢包嘢咧，話原來好簡單嘅嘢，即係得轉向嘅推桿啦，同埋另一支推桿咧，應該咧就係愛嚟搞個油門嘅。即係拖動嗰個變速嘅雙面膠紙，變咗色嘅橡筋，6角匙，有啲螺絲，有啲膠粒，唔知我嚟做乜㗎啦，有波頭，係咁多啦。咁咧冇說明書底下咧，大家自己揾網上嘅說明書啦，揾到就話俾我哋聽啦。咁如果你打算有類似嘅嘢出樣咧，唔單止係路人甲啊，話唔定呢度睇片嘅人士咧，有好多係睇舊玩具嘅人士咧，都有機會睇下你哋嘅珍藏嘅。咁如果你想賣嘅話咧，都留個名，分鐘咧都有出路㗎。咁咧當然呢度可以解答到我頭先嘅一啲疑惑啦。個接收喺呢度嘅，咁但係呢個接收似乎咧，經商自己 IC 接收細啲喎。如果你用翻富他巴接收，可能唔夠位擠啊！呢個真係要留意啦。跟住可以用7.2W，咪好快子彈嚟嘅。跟住咧嗰啲 servo 都係細啲嘅接收啊。
咁咧個原來開關掣喺呢度啊，真係有4粒電芯掣喺後面。咁如果82年應該有7.2瓦電，就應該有 BEC 自己有辦法用整流子咧，就省卻呢4粒電芯嘅嚇。如果當時都唔識搞啲咁嘅嘢，真係應該都唔好玩遙控車啦嚇。好，再一次多謝13樓阿偉啦，細豆模型阿偉，同埋咧佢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啲咁好嘅嘢咧，我可以過手摸下睇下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如果大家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個播放清單咧，可以睇到舊嘅模型同埋新嘅模型嘅。咁如果你有類似嘅模型可以開盒嘅話咧，請你通知我啊，我會嚟攞，跟住還翻俾大家，隨時同大家見面，再見。